Hello 大家好。咁今集咧，我就想將我成個 Switzerland 嘅 trip 咧，就個內容同大家喺呢度分享嘅。咁可能條片會有少少長啦，但係唔好介意，因為我已經唔係好識點樣剪片啊，upload 啲片咁樣啦，純粹係咁樣樣做。咁我係見到其實網上面咧講去瑞士嘅時候咧，好多唔同嘅 information。咁變咗我 plan 嘅時候都真係唔知點算，因為我其實係3月中去啦，我3月頭先買飛機，咁所以好 rush。咁純粹想利用呢條片咧，將我今次嘅經驗分享俾大家咁樣嘅，係啦。Hello，咁我成個 trip 其實咧去咗14日嘅，去咗3個地方，瑞士、巴黎同埋米蘭。咁就成使咗大概3000幾蚊瑞士法郎，咁我覺得成個 trip 都好舒服，咁所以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繼續睇落去啦。好，咁我就 start with 瑞士先。咁我 stay 大概10日到啦。咁我覺得有啲係一定要去嘅城市，有啲係值得去，有啲係可以 optional 啦。如果你有時間，第一個要去就係 Montreux， 好靚嘅小法國城市，係啦，見到花，見到山，見到阿爾卑斯山，見到湖，好靚。Grindelwald 一個哈利波特嘅夢幻童話世界嘅城市，喺同個電影係一模一樣。Lake Breeze 一個喺個湖隔離，好 relax， 好靚，見到海嘅城市，見到湖嘅城市。Mouron 係一個小村莊，喺雪山之間，你會穿梭唔同嘅雪山，俾雪山包圍住，好近嘅感覺。咁所以我見到呢幾個城市咧，已經俾到一個好不一樣嘅瑞士嘅一個景觀俾你睇。咁中間值得去，譬如 Zermatt 啦，就係一個雪山嘅小村落咁樣咯。咁佢俾雪山包圍住，但嗰個感受冇米倫咁深。同埋去嗰度咧，主要係因為去咗馬特洪峰，咁所以大家可以 adjust 下嗰個時間啦。之後龍姜係一個好 quiet、好寧靜嘅有個小湖嘅城市，咁你可以係個 relax 做啲 walking 咁樣啦，亦都好多係 for hiking 嘅。咁最尾就係 optional 啦。Interlaken 其實真係一個 transition 嘅城市，因為佢喺唔同地方中間，所以你好快可以搭車。但係我覺得你可以揀其他地方，which係更加方便嘅。Lausanne 佢係一個好靚，好似 art museum， 好多古舊建築，好比較藝術化。咁但因為我去 Paris 嘛，所以呢個我覺得 OK 啦。但係佢夜景係非常之靚嘅。Zurich 主要我諗係一個transportation for airport， 咁喺個商業化城市，好似中環咁樣，咁就 optional 啦。咁最尾就係 Bern 你要去咧，如果你要去嗰個買嘢咧，就一定要去，因為佢有晒好多商品啊、cosmetic 啊、衫啊、褲鞋襪，咁所以咧嗰個城市有其他城市你好難揾到同一條 shopping street 可以做得到。好啦，大概就咁多，拜。係啦，咁我就由 day one 啦，我係搭凌晨機，通常都係凌晨機，搭10幾個鐘頭，咁就由 CX 飛過去瑞士咁樣啦，咁飛過去 Zurich 係啦，蘇黎世咁樣啦，咁其實就時間唔係話真係咁長，睇2-3套戲咧已經完成咗噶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個飛機餐都 OK 嘅，都幾多嘢食。咁同埋有一點提就係，如果真大家好肚餓嘅話咧，佢上面有免費嘅杯麵啦，零食你可以 ask for that。咁我係唔夠飽嘅，咁所以我都食咗杯麵。我覺得個杯麵好味過飛機餐，係啦。好，咁我就係喺19號朝頭早7點幾就 arrive Zurich 嘅，就係其實成個人係非常之攰。不過我嗰日行程安排咗係我去少女峰，因為我瞓到覺，所以我就覺得唔係太大問題。咁其他人就見仁見智啦，係啦。咁我先，因為我咧就揀咗去 Grindelwald 嗰個酒店嘅，咁變咗因為 Grindelwald 去少女峰都係有架纜車去好快，咁我就揀咗喺嗰度啦。去酒店7號單已經見到好靚嘅雪山景，已經好想 stay。咁但係要繼續行程，因為買咗啲cable car 嘅票咁樣啦，咁就去Jungfrau少女峰咁樣嘅，係啦。所以有關於少女峰咧，我就唔講點樣去啊，搭咩纜車，咁你自己上網再睇一睇啦。咁其實價錢大概係75蚊瑞士法郎 with Austrian Travel Pass。點解我覺得係非常值得去嘅一個雪山？如果 compare to 其他，因為
佢有好多個 checkpoint 俾你去睇個雪山，例如呢個 Glaciers Plateau 啊、Phoenix Terrace 啊，亦都有個叫 Ice Palace 啊，同埋一個咩360。總之佢有唔同嘅點咧，俾你感受個雪山，同埋有啲地方俾你去即係體驗一下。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值票㗎，成個行程係好不一樣，只係有佢呢度先有，其他真係未必有呢個咁樣嘅地方。咁所以我大家建議就係，如果真係去到嗰啲 checkpoint 咧，你真係譬如有幾個啦，點我陣間會提，就記住上去，譬如個 Glaciers Plateau、Phoenix 個 Terrace。如果唔係咧，你就 miss 咗一個好靚嘅一個睇雪山嘅景點樣啦。當然佢係可能係一個5至10分鐘嘅行程上去，或者搭架 lift 或者行樓梯，咁但係絕對係值得嘅，係啦。咁你開始就會行咗呢個唔知咩嚟嘅 sensation 啦，有啲星星，咁可以好快速咁樣行過，冇乜嘢特別睇嘅。另外呢度咧就係嗰個 Phoenix Terrace 係好靚，你見唔見到啊？我唔知條片有冇着到啦，但係就會有一個咁好宏偉嘅雪山景。咁呢個係一個好平嘅，因為喺個有鐵絲網啦，係啦，所以喺個平台，所以唔需要擔心個安全性，係啦。咁之後咧就去咗個 Ice Palace， 你見到好靚。咁其實咧個地面係幾跣嘅，咁只不過我當時都有着啲波鞋，咁捉住條扶手就冇乜問題啦。咁同埋我係春天啊，我唔知如果再熱啲會唔會好即係好 slippery， 我就唔知啦，係啦。但係我覺得成個嗰個 Palace 係好靚嘅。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叫Glaciers Plateau， 又係要去到一個點先去到。咁同埋呢支旗咧，大家都成日都見到嗰支旗喺呢度先有嘅啫。有個點提大家，其實咧佢咧就唔同頭先嗰個咩 Phoenix Terrace， 佢喺個鐵絲網平台，你就喺度即係見到啦。呢個係真係一個雪山，咁所以你行上嘅時候咧，佢會有啲雪路嚟。咁我哋見到側邊有啲扶手啦，有個繩咁。變咗都好少少咁，有啲嘢你上斜落斜咧都可以扶住，因為我哋冇着到嗰個雪鞋啊嘛。咁但係可能如果你有老人家或者行路論盡少少嘅話咧，就要小心啲，唔好行到咁斜啦，因為你要落翻落嚟嘅。咁就完啦，呢個做法係一個好開心同埋好靚嘅雪山景，仲要今日天氣好好啊！睇到大家每一個山峰咧都有個 webcam 嘅，所以建議買飛之前咧真係睇咗先。如果唔係咧，你上係乜嘢都睇唔到嘅。咁之後咧，我就翻返去 Grindelwald， 就搭咗架巴士定係火車，我唔記得咗啦。咁係都右手邊咧就係俾大家感受一下 Grindelwald 一個幾靚嘅城市。係啦，咁呢個係 Grindelwald 喺即係evening 嘅時候影嘅相。咁你見到已經左手邊就係個太陽同個雪山喺嗰個重疊咗。咁嗰啲人去馬特洪峰就為咗呢個景，但係 Grindelwald 一望高頭已經見到啦。咁同埋見到佢車站好古色古香，係好懷舊嘅風味。咁而右手邊咧同埋左手邊咧就係我 exactly 個酒店望出去個景。我首先就係望到嗰個雪山峰，同埋望到嗰個小村落 exactly， 咁係好舒服。咁呢個就係酒店嗰個名，如果大家睇唔到咧，就再 PM 問我啦。咁總之就靚啦，係啦，咁最後就梗係要食餐好味噶啦。咁大概諗都係20至30蚊法郎到啦，其實都好飽下噶啦。同埋呢間咧 Berry Restaurant 都真係幾好味。我建議咧，其實喺瑞士，我覺得最特色或者比較味道出眾就係嗰個牛啊，無論係個 burger 啦、牛排啊、牛同牛有關嘢咧，佢味道係比較特別。咁咧右手邊嗰間 Sweet Chocolate Chocolate 係得 Grindelwald 同埋 Interlaken 先有。我建議大家真係去買多少少，因為咧真係好好味，我都買咗好多，係啦，喺個車站隔離啫。好，就完咗個 Day 1嘅 sharing， 麻煩大家中意嘅加油支持一下我啊，拜拜。係啦，咁第一站咧就去 Grindelwald Feast， 係啦，喺讀 Feast 唔係讀 First 嘅啲人教我。咁其實呢個係一個纜車站，然後就上去有幾個唔同嘅活動玩嘅地方啦。
咁啊，食咗個早餐先啦。其實呢間酒店嘅早餐都幾好味，同埋都幾豐富嘅。係啦，咁同埋見面到咧餐廳嘅景觀就真係望住雪山，真係咁靚。咁大家知唔知道咧？上面喺個凳嘅紅色氈同白色嗰個毛毛做啲咩嘅咧？咁啊，我又見到人哋啲瑞士人係點樣咧？就係坐咗之後咧，攞咗紅色氈搭喺面咧。咁就去到 Grendover 嘅纜車站啦，咁就上去啦。咁你見到就係非常之靚，我都唔多講。不過有一樣嘢注意咧，就係Grendover 個 first 嘅纜車其實係來回都可以分開買嘅，72蚊一程。咁其實咧佢係有半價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俾36蚊。咁同埋咧，佢有唔同嘅站嘅，譬如你去 Fez 啊，你去嗰個即係First Glider，其實個站會唔同。咁同埋呢個係 one way，咁所以你唔係任搭嘅，所以你上咗去咧就係一程上一程落咁樣樣。咁變咗你留意自己其實係要去邊個站，尤其是你 book 咗啲 adventure 嘅朋友仔咁樣啦。好，大家都會去嘅就係呢個叫 Fez 嘅 view，咁就會有條吊橋啦，咁就可以見到好靚嘅山脈。咁只不過咧，個吊橋真係睇到下面嘅，咁所以都幾 scary 嘅有時候。咁同埋成個山峰咧，佢唔會有佢真係俾人 for skiing 嘅，佢唔會有太多即係扶手啊嗰樣嘢。變咗行上雪山，如果我冇着一啲雪鞋，都冇行山杖，其實都幾論盡，同埋都幾難行。我想講，咁變咗點解我唔係 big fan 去一個雪山，就係因為如果佢啲 facility 唔係好好咧，其實好難去即係行嚟行去咁樣嘅。係啦，咁 Fez 就應該大概有3個點啦。第一個點就係頭先嗰條吊橋啦，即係行上去上面咧，喺餐廳隔離咧，佢亦都有另一個 Fez 嘅 view 咁樣啦，平台咁就係見到啲好靚嘅雪山。仲有一個就係深個點，所以其實3、4個點可以俾你感受下唔同雪山。咁但係如果 compare to 少女峰咧，就當然好唔一樣啦。咁只不過大家睇嘢係唔同嘅。Hello， 咁我就玩咗呢個 Fez Glider 嘅，但係因為佢其他2個咧係Fez Flyer 係只可以揀一個啦，同埋個 Mountain Bike 就冇開，咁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嗰個開放時間，同埋因為呢個 low season 冇乜人排隊，咁但係 overall 我覺得又唔係話好 exciting 嗰5分鐘，咁嗰隻鷹咧就係我飛上去，感覺有少少唔安全，係啦，咁。同埋個衝力唔係真係咁驚，因為我玩落去過山車咧，咁所以變咗就有少少 disappointed 啦，但係都可以去 explore 一下咁樣嘅。係啦，咁之後就搭翻纜車去落山，咁其實都見到係好靚嘅屋仔啊，綠色嘅山景、雪山景咁嘅，係啦。好，咁就完成咗我喺 Fez 嘅旅程。咁之後咧，第2個 check point 咧，我就去咗呢個叫 Lauterbrunnen。咁其實只不過我唔係好想去嗰度，可以去米倫。咁但係咧經呢度嘅話咧，可以搭個纜車，咁啊可以唔使錢去到嗰個地方，咁亦就可以體驗一下啦。咁但係呢個地方其實我就覺得係可以係 optional 嘅。點解咧？其實就係呢個地方其中一個景點就係睇個瀑布啦。咁但係個瀑布張相你可能見到好靚，但係喺真實環境嘅情況底下咧，你唔係真係咁感受太深嘅，係啦。咁同埋呢個地方咧，唔知點解啲巴士咧好疏落㗎，變咗你係真係要行去嗰個景點，同埋好似好比較少人，好荒蕪。佢有個教堂，同埋佢隔離仲有個墳場添咁樣嘅。咁變咗咧，成個地方你行去由個車站行到去 Waterfall 呢度咧，大概要10分鐘。你可以搭車咁，但係可能就比較疏啲。咁所以就唔係真係咁多嘢去玩咯，純粹我覺得你可以不如快脆脆去到呢個地方，直接搭纜車去米倫咁就會好啲，唔需要 spend 太多時間。同埋都冇乜嘢食，啲餐廳咧得嗰幾間，亦都好似係冇乜人咁樣。即係總之呢個城市我唔知佢嗰日係 close 定點樣，總之比較冇乜嘢睇咁樣啦。係啦，咁之後就搭纜車由嗰個Lauterbrunnen 去到呢個米倫，咁都係用 Swiss Travels Pass 就得噶。你見唔見到個纜車係好靚嘅咧？同平時咧我坐嘅車唔同。咁同埋佢成個車嗰個 cable car 個 view 都真係好靚。我拍一段片你睇下，如果有需要嘅就拼我再 share 條片喺詳細嗰度。咁其實佢成個車就喺個雪山裏面經過嘅。咁
呢個咧我真係好少喺其他嘅 Swiss 嘅即係嗰個叫做車度見得到，因為通常喺可能啲山峰啊，佢係兩邊全部都係雪山，所以係好靚，係真係好靚。係啦，咁你上到米倫呢個小鎮咧，搭完架纜車，咁就已經見到成個被雪山包圍嘅感覺，係好宏偉嘅。咁同埋佢隔離咧就已經有間 coffee shop，咁我咪有間餐廳啦。咁我之前有介紹條片講下有啲咩好玩好食，俾佢大家去睇下啦。咁咧其實佢由一個 checkpoint 行過去雪狼峰嗰個纜車站咧，已經可以搭翻雪狼峰嘅纜車落去翻去Lauterbrunnen， 亦都係唔使錢嘅。咁所以其實可能由呢個搭到上嚟嗰個纜車，然後就行過大概15分鐘，感受個城市，然後落翻山，感受下雪山，已經好好啦。係啦，咁亦都呢個纜車有啲特別嘅，就唔係平時咧我哋搭上山落山纜車，因為呢度咧其實真係俾人滑雪，所以佢嘅纜車咧係比較大同包結，一次過咗30個人坐喺度嗰啲，咁主要係for個交通嘅用途嘅，不過都幾得意啊，係啦。咁啊，最尾就搭翻火車翻去 Grindelwald， 你睇下幾靚。拜拜。Hello， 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今日嚟到第3日嘅行程，咁咧其實原來我已經要由 Grindelwald 去到Interlaken 要轉酒店啦。That's why 咧我就 spend 咗少少時間喺呢個城市度慢慢去享受一下啦，係啦。咁你見到我咧，其實都係去即係行下城市，食咗個飯，搭下架巴士去感受下佢喺個本身城市嗰個悠閒已經好靚啦。不過我都好唔捨得 Grindelwald 呢個城市。Anyway， 我哋 move on 去Interlaken。咁今日咧重點就係要去搭 Lake Thun 嗰架船嘅。咁你見到 Lake Thun 嗰架船咧，圖一模嗰架船係好靚嘅，裏面就係咁樣樣噶啦。咁成個 boat trip 亦見到好多花花草草，靚。咁因為佢個班次就係主要喺下晝或者上晝，大家留意一下，咁睇點樣編排好啲。咁我覺得其實下晝會好啲，因為其實3點幾咧去到呢度，再去到嗰個地方咧，其實就再翻嚟，好過你朝頭早11點幾唔湯。咁但係去到圖因呢個城市，我發覺其實真係冇乜嘢睇，咁啊淨係有一個城堡咯。咁就係呢個啦，咁啊上到去就係見到成個圖因嘅景觀，可能去咗咁多瑞士啦，俾啲靚景嘅要求提高咗，所以 OK 呢個城市可以係 skip 咯。咁 Spice 我唔記得有冇去，我可能有去過，但係都係差唔多類似嘅，係啦。Hello 大家好，咁因為去咗其實3、4日瑞士見到啲雪山綠色嘅景色咧，開始有少少重複同埋有少少悶啦。咁所以同埋有啲行程咧，本身我係諗住分開幾日去，但係我就咁就去晒咗，咁變咗我真係唔知去邊度好嘅。咁所以咧我就突然間諗咁 search 下呢個叫 Montrose 嘅地方都唔係好遠啫，大概2個零3個鐘。算啦，我已經諗唔到入邊度再去就去下啦。同埋其實我覺得佢搭個火車其實都係一種 enjoyment 嚟嘅。咁咧，但係呢個地方實在係喜出望外，好多嘢玩。係啦，咁去 Montrose 嘅地方咧，佢可以喺 Interlaken 搭一架叫 Golden Pass 嘅 Golden Express 啦，又或者其實搭即係可能去到 Spice 再去唔知邊度轉，其實都得嘅。只不過用嗰個 Golden Express 咧，佢就限時限刻，可能比較疏啦。咁但係如果你喺 Spice 去咧，其實就比較方便。咁所以變我朝頭早咧，我好早5點鐘就搭車去。咁因為我唔想等呢架 Montrose 嗰個 Golden Express 9點鐘先開始咧，變咗就好難去掌握時間。咁但係你已經去到咧，見到景色完全唔同啦，係春日嘅景色，有花有草，好靚嘅。Hello 大家好，咁我去到 Montrose 其實我第一個景點，因為一路喺架車裏面兩個幾鐘咧，都揾係有咩做呢個地方。咁原來好多嘢玩嘅喎。咁咧呢個羅什
德內山嘅列車係必定要搭㗎。咁所以變咗咧，你呢個你要留意時間，你可能一落完車 from Montrose 咧，你就要去搭，因為嗰個班車可能得翻10分鐘、5分鐘，咁所以大家預住時間。因為呢架列車咧係每個一個鐘得一班，咁所以變咗 miss 咗咧就可能等得比較耐，咁時間上俾得睇得好啲啦。咁有段片已經見到佢睇到成個阿爾卑斯山嘅景色，好靚，嗰個山脈係連埋一齊，好靚。咁咧如果用 Speed Travel Pass 咧，佢去到一個站H 字頭咧就已經要落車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再去上就再俾多20幾歐。咁我就上咗去，因為我見個個人都咁樣，同埋冇嘢做就試下啦。但係我覺得上到去咧就係呢幅圖，所以都係得翻個雪地，咁冇人。本身佢有啲其他活動，但係可能因為即係佢個而家係初春咧，啲雪未融，所以睇唔到。咁我覺得去到可能係Horse 嗰個站係啦，就已經可以去翻落去。咁你可以停一停，飲杯咖啡或者影幾張相。咁但係就要等少少時間，因為佢個車係1個鐘頭一班嚟嘅，但係絕對係值得你嘅等待。咁我發覺另一個位就係落翻山嘅時候咧，就可以去一個叫 Gillian 嘅地方，咁就搭一個叫 Terrace， 即係由呢一個纜車去到 Gillian 個站落車，再轉另一個纜車，係一架90度嘅小纜車，好得意嘅。咁我都其實唔知去到邊嘅，但係落到山下面啦。Anyway， 咁但係就幾好玩嘅，係啦。咁去到山下面咧，就喺個湖隔離行，已經好靚，大家感受一下啦。咁我食完個飯之後咧，就晏晝去咗一間嗰個 Trattoria di Chidia。咁呢一個係一個城堡嚟嘅。因為我覺得裏面建築真係一個城堡啦，同埋佢講比較多係西方歷史，我自己就唔係太 resonate 咗，同埋個城堡比較大嘅，咁所以變咗咧你就去即係感受一下啦。咁因為我喺Interlaken 過嚟嘅時候咧，我係搭普通個train 咁樣嘅，咁我就好想試下咁嘅呢個 Golden Pass 嘅 Express 有咩唔同同埋特別咧。That's why 我就趕佢搭翻由 Montrose 去翻 Interlaken 嗰架車，咁2點幾，所以變咗咧我所有行程就好 pack。如果唔係就可以喺呢度留耐啲嘅。咁但係你坦白講，我寧願我唔咁樣做。第一，呢架車其實真係冇乜特別，你見到啲 seat 位啊，各樣嘢冇乜特別，同埋個景色咧，我覺得同我搭普通火車過嚟嘅其實真係差唔多，咁所以我未必會揀真係佢咯。同埋對衫最緊要就係佢時間其實耐啲㗎，因為我搭普通車係兩個鐘頭度，佢3個鐘，因為兜咗好多個站。咁所以 anyway 最尾一樣嘢就係個 reservation fee， 佢就係本身話要好似20個法郎。咁但係佢就話咧second class 又唔係 mandate， 係 highly recommend。咁我就好衰咁 take 個 risk。咁你 highly recommend 即係唔係 must 啦，同埋我又唔知我趕唔趕到，趕唔到。其實我隔離有另一班車，咁我真係想試下搏下嘅。咁 Median 咧去到，因為同埋我睇咗成個車都冇人，即係個空缺位好多，咁所以我真係唔想做個 reservation。咁 Median 咧我係成功咗嘅，不過有樣嘢就係如果可能嗰日班車真係好 full，同埋之後啲站都好多人上咧，咁我就唔知你會唔會可能要補錢。不過 anyway， 我覺得呢個如果真係要專登搭呢架列車咧，個時間上你自己睇睇啦。好，大概就係咁啦，拜拜。Hello， 大家好，嚟到第5日啦，咁就梗係要去一個非常之著名景點，就係馬特洪峰啦。咁呢個地方就喺扎馬特嗰度嘅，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重點行程啊。好，咁喺 Interlaken 去扎馬特都幾耐下，要成2個鐘，咁所以又要好早起身啦。咁同埋要睇天氣啦，因為其實嗰朝咧有樣嘢要提。成個Switzerland 咧，可能唔同地方、唔同城市，佢嘅天氣會唔同。我嗰朝頭早咧喺Spice 係落咗好大雨，但係咧佢話扎馬特係冇雨，咁我先繼續前往。如果唔係咧，我就可能折返。但係所以大家最好 check 天氣嘅時候 check 翻唔同嘅地區，睇個 real time 幾時會落雨唔落雨啦。咁就要搭呢個唔知馬特洪峰纜車啦，咁啊去到。
咁其實本身我去到都係諗住上去呢個馬特洪峰，雖然都見過，但係其實佢都只好似係70蚊，咁所以我覺得都 OK 啦，唔算係好貴咁樣嘅，係啦。咁只不過咧去到嗰個南鐵站，第一就呢個城市非常之凍㗎，我喺 Interlaken 可能10幾度，呢度係可能得幾度，咁我已經咧係凍到係一落咗個火車已經行唔到，好彩咧喺纜車站隔離有間類似係 ski 嘅鋪頭，佢可以租咗件雪衣俾我，咁我諗都係大概20蚊瑞士法郎，咁所以咧先可以救到我一命。如果唔係我嗰日要即刻走，因為真係好凍，咁所以亦都除咗注意天氣啦，亦都注意天氣，扎馬特係特別凍嘅。OK。頭先講到就係我本身想去呢個馬特洪峰啦，但係去到咧佢就話因為天氣關係咧，個列車個服務暫時唔知開唔開到，咁再叫佢等半個鐘，咁我等好似1個鐘咧都仲未知開唔開到。其實嗱嗰個叫 webcam 好清晰，成個天朗氣清咯，晴天嚟嘅。咁變咗我就屋企翻，我就唔想去等啦，就去成個 city 去行一行先咁樣嘅。咁變咗咧，行完之後發覺係呢個城市咧，第一個博物館未開啦，喺晏晝3點先開。咁同埋佢有個教堂，咁我就行咗一圈就冇乜特別。咁之後頂唔住就食嘢先啦，因為係啦，真係唔知做咩好做啦，係因為上唔到去馬特洪峰嘛。咁我食到呢間餐廳咧，其實就喺火車站隔離嘅啫，咁都幾好食喎。我最中意咧唔係中間嗰個叫 Rösti，係一個德國美食，麻麻地好鹹。咁我反而最中意咧食有味有少少一個 Greek salad 啊 yogurt， 好特別啊！呢個我覺得我都唔知咩名，但係你之後揾俾大家，咁我覺得好正。咁同埋呢間麵包鋪都好好味。咁只不過 overall 瑞士嘅食物係偏油嘅，咁所以我都唔係食到好多咁樣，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喺扎馬特咧，咁就at the end我就冇上去到嗰個馬特洪峰，但係我發覺原來有好多個點咧，可以睇到馬特洪峰好靚嘅 capture 嘅，即係你可以去個橋啦，去個行我諗5至10分鐘嘅 checkpoint，咁你可以揾一揾，咁我覺得已經好靚啦。但係如果俾我再揀一次咧，我覺得都可以去，因為其實真係冇乜嘢做，可能我應該揀第二個地方，因為同埋其實佢都係講緊70蚊一半可50蚊，係啦，我覺得都係 worth a visit 嘅。咁不過你自己個時間啦，同埋佢可能個纜車嘅 availability 要睇睇，因為好彩我嗰日真係冇買飛，因為佢去到真係delay 咗1個鐘，咁我去到我唔會等1個鐘，我係晏晝翻到去先知道係開咗，咁係啦，咁你哋自己諗一諗啦。但另一個位咧，我想講就係我自己就唔會 recommend 要住喺扎馬特咯，因為其實呢個係除咗上去馬特洪峰之外咧，個小鎮即係一個普通嘅小鎮，咁都好靚嘅。咁但係我同埋佢嘅酒店係非常之貴啊 ，overall 所有，因為啲人真係當係 ski resort。但係咧，我見到咧，其實喺因為你上去扎馬特咧，要 from 呢個 Vis 去㗎。咁中間我發覺都有啲 hotel， 同埋我一路落山嘅時候咧，嗰個景觀係好靚，即係由扎馬特係山峰啦，去到下面。咁所以變咗，如果你唔想住咁貴，但係又想 experience 一下，我建議可以住喺嗰啲唔同嘅 station 嘅酒店啦。本身我係諗住住，不過可能有嗰個安全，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安全，係你睇下係個 small town 嚟嘅，或者你住喺 Visa Brick 都好，因為都近少少咁樣嘅，係啦。咁其中因為一個好重要嘅行程咧，我要講就我去要伯恩睇個愛因斯坦嘅博物館，咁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好想做嘅嘢，咁所以我今日喺扎馬特唔做咧，我就第日好難去順路。咁嚟到伯恩呢個城市，因為去到真係其實去到真係4點咧，唔係太理想啦。其實佢係一個商店街，你見唔見到中間咧係有好多嘅商店，我諗我係唯一一個城市喺成個 Switzerland 啦，暫時見到，咁所以建議大家應該安排多少時間喺呢度係做 shopping 嘅，咁我 miss 咗。咁而個愛因斯坦博物館咧，其實佢唔係博物館嚟嘅，佢係一個好細就係愛因斯坦嘅故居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就我覺得未必話一定要去 visit 成個伯恩啦，就算佢啲museum都我唔知啦。但係我覺得伯恩係絕對係，如果你要 shopping 買衫、買鞋、買褲、買其他嘢，絕對要去嘅。
拜拜。Hello 大家好，多謝支持我繼續睇到第6日嘅旅程啊，仍然係好有 energy 嘅。今日都係我去咗最靚嘅地方，麻煩大家 stay cap screen capture 啊，就係去咗 Lake Breeze 啦、龍根啦、Turon 同埋 Interlaken 咁樣嘅。好，今日第一站咧就去咗一個叫做龍姜嘅 city Longan， 咁就係一個非常之寧靜嘅小村落。寧靜到一個人都冇嘅，咁可能我又太早啦，我係7點幾已經到啦，係啦，咁但係就好靚，咁同埋但係佢成個 city 咧係冇乜巴士，冇巴士咯，見唔到，咁所以變咗咧，你每行一個點咧，可能由個車站去到個湖咧，都真係要靠步行，大概可能15分鐘，咁冇人啦，冇餐廳，冇嘢買啦，咁大家要準備多少少嘅糧食，係啦。咁呢個點我覺得係一個 average 啦。如果我唔會話 highly recommend， 但係你可以享受下寧靜嘅一刻。咁喺龍姜呢個城市咧，其實仲有一個 checkpoint 就叫 Turon 有個纜車，咁我真係行下行先見到。咁冇乜嘢做，咁不如試下啦。其實佢都講15到法郎，我覺得都 worth it 嘅。咁同埋佢上面有個餐廳，咁本身諗住就上去食啲嘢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咧喺個 cable car 望落去就好靚嘅，可能我即係喺平面影得唔係好靚，但係其實個 view 係好。係啦，咁上到去呢個即係 Turon 嘅平台咧，就其實就比較簡單，即係得一個餐廳同埋一個雪山嘅平地，咁啲人就開始行山。我見大家都係咁樣安排。咁所以就唔係太多景點啊 checkpoint 啊，或者係嗰啲view point 樣啦。不過咧，真係會見到左邊就係雪山，右邊就係一個即係春天嘅山。咁所以好似即係春同埋冬天喺你左右眼好靚嘅，係啦。咁只不過嗰間餐咧就比較簡單，係 self service 嘅。咁所以大家就唔好 expect 有太多選擇咁樣啦。係啦 ，for Lake Breeze 咧，其實原本就 Interlaken 會有架船咧，就游過去 Lake Breeze， 好可惜，咁佢就冇開到啦 ，due to 嗰個即係 seasonality。咁我建議咧係如果有大家一定要搭，我去到嗰度已經覺得咁靚，你一定要搭。咁同埋我 compare Lake Breeze 同埋 Lake Tune 咧，如果真係到時要揀嘅話，我建議係 Lake Breeze。因為 Lake Breeze 係真係好山水，同埋同個海好，同個湖好近咁樣嘅。咁 Lake Tune 係 more on， 即係有個船河，見到好古舊嘅即係 castle 啊、小屋啊、小山，個水冇 Lake Breeze 咁清嘅。咁所以睇下大家中意啲乜嘢，我就中意水清好藍啊，見到個海、見到水咁樣嘅一個地方。That's why 我 highly prefer Lake Breeze。咁我就係其實嗰日只不過真係喺度行。同個湖喺隔離行下，感受下嗰個嘅靚景已經夠噶啦。咁自己睇片啦。咁另一個點我想提咧，除咗去湖邊行咧，你都知我通常就搭巴士遊啦，冇乜嘢做。咁我搭一架咧就155巴士，強烈推薦大家去搭。咁點解咧？因為佢就除咗平時嗰啲即係唔係行平路嘅，佢真係咧帶你咧上去成個 Lake Breeze 一啲山嗰度，雖然唔係好高，可能上咗大概可能。入少少，但係個感覺好似去咗森林咁樣嘅。咁同埋有一個咧，嗰個牛嘅博物館啦。咁我唔知道，我冇 search 到 that's why 我純粹係當咗一個 bus tour， 但係已經見到好靚嘅森林景，咁大家可以 explore 一下咁樣嘅。Hello 大家好，咁嚟到第7日咧，差唔多其實係我成個 Swiss trip 嘅最後一個 stop， 因為之後就要 move 去其他 city。咁我已經諗唔到有咩做，因為雪山靚景已經睇晒。咁 that's why 我就諗，咁靚嘅雪景，冇理由唔去玩下，去 enjoy 下。咁我就 take 咗個ski 嘅 lesson 啦。咁 for beginner 我係完全冇玩過嘅，係啦。咁原本就100法郎，咁但係因為咧佢話冇人參加，咁所以要我做 upgrade 做 private， 如果唔係就 cancel。咁我覺得就變咗200法郎 OK 啦，都試一試咁樣嘅。但其實咧，如果我可以揀咧，我想試一個 nice sledding 係夜間雪橇，但因為嗰個時間咧唔係 available， 佢唔知某一日先可以安排，咁所以大家如果下次去玩嘅時候咧 ，explore 嗰個 experience 啦。
係啦，咁個 ski lesson 咧個 driver 會 pick up 我嘅，咁就係之後就上去山，咁好巧合地咧，其實都係喺個 breeze 個地方，咁就係上山。所以其實琴日同我搭嗰個巴士155號咧，同樣路線係好靚嘅，可以係搭架車上去個 mountain 一個森林，所以好特別。咁我真係 beginner 嚟嘅，完全冇滑過雪，冇學過。我建議咧有個 private tutor 或者 small group 咧，你會好多，同埋先會 enjoy 到咩叫滑雪。咁我係咧一路喺中間嗰個學習軌道咧，一路拉住去學。咁去到 at the end 咧都算滑到少少啦。咁係啦，都幾好玩嘅。係啦，滑完雪咧，其實我去流心就好近，咁 that's why 我就去埋流心。咁去咗呢個地方係好特別嘅，係比較 artistic 啦、靚啦，好講啲唔同嘅即係好靚嘅 infrastructure。呢個其他地方你可能見唔到，但係去到靚 building，好多 museum 咁樣啦。咁藝術嘅嘢就見仁見智啦。咁但係我見到你有一個幾得意藝術館咧，叫 Alpine Museum， 就係睇一啲咧雪山嘅 3D 嘅畫，咁都幾得意，冇咩人睇嘅，但係我覺得。因為 Swift Travel Pass 包噶嘛，同埋喺啲嗰個 Key Checkpoint 隔離可以去望一望咁樣咯。流心呢個城市咧，我覺得都可以 optional 咧。點解咧？佢夜景真係好靚，咁喺 Bern 喺 Zurich 啦，或者喺流心都係有好靚夜景。咁但係其他嘅建築物啊、條橋啊、個獅子石像咧，咁就少啲自然景色，咁唔係我最中意嘅咯。咁變咗就大家就見仁見智啦。Hello， 大家好。咁1連7日嘅瑞士之旅咧，就暫告一段落啦。因為咧，我之後就會去 Milan、Paris 再翻嚟。咁其實製作呢條片咧，真係都花時間嘅。麻煩大家中意嘅俾個 like， 俾個 comment， 俾啲 advice 我啊，等我有動力繼續share 俾大家。唔該，拜拜。